呢件事發生喺何慶明仲係小童嘅年代，因為我老豆係做挑麻雀嘅師傅，所以鋪頭順手做埋租麻雀嘅生意。因為以前嘅年代，啲街坊中意打麻雀，但係買套麻雀都算叫做貴嘅，所以間唔中玩下嘅街坊就同我哋租麻雀啦。佢哋玩完，我就負責去收翻嗰套麻雀翻嚟。有一日鋪頭又接到個 order 要送麻雀，咁當然又係我送上去咯。嗰啲唐三樓行到我死死下㗎。送麻雀嘅時候大約係下午5點鐘到啦。通常啲街坊都係玩到晚飯嘅時間呢，就玩完4圈，我就可以上去收翻啲麻雀。但係嗰次佢哋竟然6點未夠就拎翻套麻雀翻嚟，唔使我上去收。嗰個阿婆放低套麻雀俾我哋之後呢，仲拉住我阿媽行埋一邊。阿婆一路講，個面仲好似好驚慌咁。我仲睇到我阿媽都未試過咁驚。佢嗱嗱聲將嗰套麻雀倒出嚟，好似閱兵咁，將套麻雀齊齊整整鋪好晒喺台面。其實每次收完麻雀之後，都係我哋啲細路將啲麻雀倒出嚟，用毛巾抹乾淨，準備下次嘅出租嘅。但係今次我阿媽親自出馬，仲要鬼咁緊張，我梗係八卦走埋去睇下乜嘢事咯。阿婆同我阿媽講：三嫂，你真係要點清楚啊，冇可能5隻西噶，打完個鋪牌啊，我哋都唔敢再打落去啊，即刻俾翻嚟。我阿媽就喺阿婆面前1分鐘之內就排好晒144隻。我阿媽係高手，喺極速嘅將嗰啲萬子啊、索子、童子、番子啊咁分門別類。嗰陣時仲未有賭神呢啲戲嘅，如果唔係我阿媽肯定係主角。我都識睇啦，咁咪咁4隻咯，冇出現過第5隻西啊。阿婆繼續同我阿媽講：頭先啊，最後嗰鋪牌，我企喺我老公後邊睇住佢摸隻西翻嚟，佢單吊西竟應該食糊噶嘛，但係佢竟然將隻西打翻出去，個下家即刻翻食糊喎。佢又係單吊西。其他2個孖聲四起，話同樣都係反牌，話我都係叫西㗎，俾你搶糊真係唔抵啦！我正想鬧我老公，點解自摸唔食糊嘅？佢已經推牌出去，仲叫我唔好出聲，跟住話唔打啦，你拎翻副牌落去俾翻佢哋啦。嗰3條跟住一哄而散，咁我一路收牌，一路問個老公：做乜好好地又唔打，食得出又唔食，你究竟搞乜？阿婆老公就咁講啊，你傻咗啊？你睇唔到5隻西咩？好邪門啊！其實我摸隻牌翻嚟，我已經知道佢係藍嚟噶，但一鬆手佢變咗隻西，然後仲有把聲叫我食糊，嗰把聲我從來冇聽過噶，都唔知係邊個講。我嘅心驚一驚，就決定打翻出去咯。佢3個都單吊西，我自己再摸多1隻，咁仲唔邪門？我老豆挑麻雀，我媽係麻雀高手，我哋4兄弟姊妹個個都識打麻雀，但從來都唔會沉迷喺麻雀度，更加知道好多打麻雀嘅禁忌。如果各位真係想聽多啲呢啲麻雀故事，咁就跟住我啦。